家9點零鐘，有冇咁多人嘅？啲銅鑼灣站真係堅多人喎！一上車應該爆車喎！呢個銅鑼灣站係咯，堅尼地城站都 OK， 人多喎。而家係夜晚9點8個字度，人都 OK 嘅喎，人流。今日咧又約咗啲朋友過嚟呢邊傾下偈、吹下水、飲下嘢咁，係啦。喂，可能搭叮叮喎呢度。高仙戲院唔係講笑喎，呢度附近咧行過呢啲位咧都有好多人喺度打卡嘅喎。哇！9秒9，9秒9。9秒9，9秒9。9秒9，不過我就唔急嘅，所以慢慢都得。呢個海景真係撞到喺度打卡喎，有人喺度。OK 喎，呢個位夜景，夜晚景色。喺度打個卡先。咁啱有人喺度一齊啊，影緊相。呢個位真係喎，好多人咁多人打卡 ，OK 喎。而家都仲係好多人喎，呢度勁多人喎，咩事？對緊支酒嗰度 ，OK 喎。呢邊都咁多人嘅喂，好少可呢度咁多人喎。平時嚟都冇人嘅喎呢邊。哇！而家有少少醉意啊，其實。唔知睇唔睇得出咧，我有少少醉意，輕微咯，唔係講笑。今次應該係我第一次喺呢個港澳碼頭等車。